Hello，大家好啊！8月17號，星期日，晏晝瑞士時間4點17分，睇下有冇朋友仔入嚟啊！大家好啊！呢度呢，就係瑞士我屋企個廚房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度呢，就係我瑞士屋企個廚房，我睇睇自己先嚇，夾翻個咪。OK，又係搞一輪啊！我睇睇自己，聽下自己把聲先，唔好喳喳聲。呢度呢，就係我屋企個廚房啦，睇睇。睇睇先，睇睇，我要揾翻自己。OK，打多燈都黑喎，打多燈都黑喎，背光，因為前邊唔係光，後邊又係光，所以要近啲啦，睇下先，坐近啲啦，因為我呢度打多燈。OK，呢度打咗燈，咁個收音個聲 OK 嘅，個聲係 OK，唔使大聲係咪？唔使大聲，個聲 O 唔 OK？我而家咁樣講嘢，咁把聲 O 唔 OK？嗱，今日呢，我好頸渴啦。嗱，大家知道呢，我係好少飲水嘅，因為水冇味。我呢個呢，又係可樂加西柚汁，再加礦泉水溝到好稀嘅。咁喺屋企呢，就用飲筒飲呢。我上次講咗噶啦，就唔使經過啲牙，直接落喉嚨，咁就對啲牙係保養好啲咯，唔使啲牙黑色咯。我聽下自己把聲先 ，O 唔 OK？OK 得啦嚇，唔使咁大聲嚇。我今日嗱，我做咗翻到嚟瑞士，我眨下眼呢5個禮拜啦嚇，7月12號到而家5個禮拜，咁好快過啊，時間好快啊，咁就逢星期日晏晝瑞士時間4點零鐘到啦，香港10點幾鐘，我就做直播。因為咧就小拍片做直播咧就簡單，但係其實都唔簡單嘅，因為又要諗題材啦。大家睇開我個片都知道咧，我係考反應嘅，係考急才嘅，咁就一路講一路諗講咩，我係冇起稿冇打稿。之前咧我係冇寫低會講咩，我淨係諗到個主題講咩嘅啫。咁就現場直播嗰時咧就發揮啦。咁就直播嗰陣時就要好小心啦，唔可以講得太慢啦，又唔可以啦，又唔可以甩漏漏啦，又唔可以有 dead air 啦，又唔可以講錯嘢，最緊要嚇。咁大家要明白，我係冇打稿嘅，冇寫低嗰啲台詞嘅，係即興嘅。咁嗱，再介紹下啦，我睇睇我自己先嚇，睇下個樣。因為個手機 OK，我係得啦，我係望住大家嘅，因為咧我又係調轉個手機，
我係調轉個手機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嗱，而家我調轉個手機咧，好似我用後邊鏡頭㗎，唔係用前面鏡頭㗎。咁我呢隻左手就係真係左手啦，係咪？嗱，呢隻左手就真係左手啦，就唔會變咗右手咯。因為而家 YouTube 咧搞我諗成大半年啊，呢個問題咧都冇解決到。咁可能唔知點解會冇得解決咯。我上網咧見到好少人，偶爾咧有幾個人咧就反映投訴，點解會咁樣樣？咁但係 YouTube 都係冇改進，都係直播嗰時咧用前面鏡頭咧就啲嘢全部反翻轉嘅，反翻轉嘅。即係譬如我隻左手咧就變咗右手，右手變咗左手，咁變咗咧係好唔方便㗎，因為個樣係怪怪地嘅。人個樣咧唔會四平八穩㗎嘛，咁你個樣平時係咁嘅樣嘅，但係你無啦啦咧反轉調轉咗咧，咁變咗歪嚟歪稱咯，因為個人個樣好少都係對稱㗎嘛，咁啊好唔慣。咁我咧喺屋企咧我就調轉個鏡頭，咁就變咗咧我要用第二個手機嚟監控住個畫面係點樣啦。咁嗱，我前面嗰個騎樓咧。就係睇到個蘇黎世湖啦，咁我做咗3次直播咧，都喺向嗰邊嘅。咁今日咧就試下調翻轉頭反翻轉，呢度咧就係向山。大家見到啦，我後花園呢個廚房後花園，咁就西斜好晒嘅，就係啱啱調翻轉。呢個係個廚房嚇，我聽聽自己把聲先嚇，再聽聽自己把聲。OK，都大聲嘅，都 OK，都大聲嘅。OK，我睇睇。咁幾好啊！咁快有14個朋友仔入咗嚟啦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自我介紹一下先啦。我係瑞士 Kit 姐。咁點解叫瑞士 Kit 姐咧？嗰陣時喺旺角西洋菜街嗰陣時，有其他嗰啲拍攝大師，佢拍條片咧，就標題寫住瑞士 Kit 姐。咁初都會叫 Kit 姐嘅。咁就之後我就覺得咦幾好喎咁樣。嗱，咁點解叫 Kit 姐咧？其實都冇人問過我，因為我本身個名咧就叫 Kitty Kitty。咁但係如果用 Kitty 咧，我就為咗減少，盡量避免網絡欺凌，用我個名。咁我咧就認成熟啲啦，認大認老啦，就阿姐你知。咁啊想用翻 KIT 咁啊 Kit 姐 Kit 姐咧，咁係其實真係老成啲噶嘛，係咪？咁變咗盡量可以減少啲人用我個名嚟網絡欺凌咯。咁就 Kit 姐用到而家啦。咁好得意嘅喎！我當其時咧用 Kit 姐呢個名咧，我都唔係好慣嘅。咁後尾慣咗啦，跟住我上網搜尋。如果大家咧可以上網搜尋嘅，打 Kit 姐咧，全世界得我一個嘅啫，冇人叫 Kit 姐嘅。K 姐有 K 姐又有 KITE 又有 KATE 有 KAT 都有 KIT 咧得我一個嚇。4-5年前都得我一個啦，可能而家多咗幾個啦。總之咧，你要上網搜尋 Kit 姐咧，係得我個啫。所以其實咧就因禍得福，都幾好㗎嚇，就變咗咧即係容易揾到我咯啲人。咁嗱呢個係我廚房咧，都好大嘅嚇。咁就個屋企都 OK 嘅嚇，但係都要執一執啲臨審嘢咯。我後邊其實咧就有個咖啡機啦，有咖啡壺啦，咁我都有個叫咩 Air Fryer 氣炸鍋，我都拎走咗嚇，唔想個廚房咁多嘢。我再睇睇自己個把聲先，因為真係要成日都 mon 住，咪陣講下咧就把聲斷咗。OK，嗱咁啊講一講咧，未入正題之前咧，我就想回應翻瑞士咧，其實相對嚟講咧，我覺得同中國大陸同香港咧都有段距離。係講咩咧？上網個速度，我試過翻嚟試過2次喺街度做直播。咁第一次咧就係2個禮拜，星期六就佢有個Love Parade、Sweet Parade，即係嗰啲電子音樂嘉年華喺出邊。咁原來佢個網絡咧係負荷唔到。即係人多佢負荷唔到，咁我做直播做咗半個鐘頭直播，點知咧後尾咧原來咧係得4分鐘，得4分鐘。但係咧好得意嘅喎，我做直播，咁我睇住個鏡頭做直播咧，又
拍嘢講嘢啦，但係佢係個時間係跳緊嘅喎，即係佢時間係跳緊嘅，唔會話打圈嘅喎。以前咧，佢如果係個 internet 唔好咧，佢會打圈嘅。打圈咧，咁我就知啦，係即係斷咗網絡，就再撳reconnect，咁就 OK。但係而家咧係唔會打圈嘅。佢做 YouTube 做直播咧，佢照個時間照跳，我睇到跳，咁我就唔知道啦。咁但係當其時我都覺得好怪嘅，點解有20幾人睇我，睇睇下咧就慢慢跌，慢慢跌，跌到零喎，冇人睇我喎，係零喎，零觀眾冇人睇。咁當其時覺得好怪啊，咁我就嗱臨就即係落播啦。咁後尾就睇翻原來得4分鐘，得翻4分鐘。咁我就思疑咧就係佢斷咗。而家因為佢 YouTube 咧成日都改佢啲 settings 嘅，佢係唔會打圈，但係咧我睇見咧嗰啲即係睇緊啲觀眾咧係跌嘅，咁我就知我就要停㗎啦。咁幾日前咧，朋友約咗我去醒食飯，咁嗰日咧就唔係好多人嘅，喺醒喎，喺 City 度，又唔係話咩嘉年華唔會剩。咁我用我個手機上網咧得2格。好弱2格，咁我誒穩陣，唔好用手機嗰個上網嗰個卡啊。咁我就問餐廳，餐廳咧就用佢個 WiFi，用佢個 WiFi 咧都係，本來咧我係做咗28分鐘直播嘅喺個餐廳度，好開心㗎嗰日。後尾原來得翻17分鐘，得翻17分鐘喎，啊真係，咁又係一模一樣啦，又係冇打圈嘅，但係咧。個時間喺度跳嘅，但我見啲人咧慢慢跌啦，咁我就知啦。一啲人慢慢跌咧，我就知。因為通常咧，如果有10幾20人睇我咧，就算有啲朋友離開咗，亦會有朋友新入嚟睇噶嘛，撳入嚟睇一睇噶嘛。即係嗰啲觀眾咧唔會話得個跌就冇升翻，仲要慢慢跌到去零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瑞士嗰個網絡咧，其實係相比嚟講係好落後嘅。咁其中一個原因我諗就係因為環保啊。環保咧變咗佢嗰啲天線啊，唔可以話好似香港咁樣，好似銅鑼灣咁樣，一棟樓個天台上邊咧有10幾個網絡箱嗰啲天線掛晒喺度。瑞士唔會嘅，瑞士天線咧就可能喺啲工廠個天台個工廠嗰個roof度啦，或者喺啲電燈柱啦，或者喺啲政府嘅大樓嗰度啦。民居咧係唔會俾你裝天線嘅，咁變咗佢嘅覆蓋率咧可能會好多盲點。佢話 5G， 我覺得佢唔係 5G 嘅。佢話 5G， 我覺得唔係 5G 嘅，係得2格啊、3格啊，同埋我做 YouTube 做直播就知啦。一做直播佢斷嘅，佢斷網絡嘅。咁我喺屋企咧就 OK 啦，因為屋企我係用個 WiFi， 屋企 WiFi 咧就唔會斷噶嘛，好勁下噶嘛。所以喺街做直播其實都係好大風險，會停嘅，係咯。咁都好上第一次咧就4分鐘，咁啊第二次咧就17分鐘。我聽下自己先。OK，把聲冇問題。咁我要飲嘢，我好。其實好熱啦，今日都32到33度，好熱。同埋我哋瑞士度冇冷氣㗎嚇，好慘㗎。又係環保，佢嗰啲屋咧係冇冷氣嘅。咁以前就 OK 咯，因為歐洲天氣咧就係冬天有成7、8個月㗎嘛，夏天得嗰2、3個月。但係我諗呢10年8年咧嗰個大氣候咧，嗰個天氣嗰啲咩，咁就搞到咧係好熱，凍就好凍，熱就好熱。西班牙都40幾度都死人，咁瑞士都 OK 30幾度，但係咧係冇冷氣，好辛苦嘅。尤其是嗰啲餐館啊咁，所以啲餐館咧冇人去食嘢嘅，個個咧就食三文治、食沙律，去晒湖邊曬太陽。尤其是中餐館。OK，咁嗱，我而家咧就想睇翻個標題下，咁我標題咧就係講一次啊，就係性格決定命運，性格決定命運，一個字懶，
個懶字咧就累一世嘅啦。咁真實個案分享，咁呢個係頭半 part 啦。下半 part 咧就係、我有少少tips 咧，就係好少嘢嘅啫，就可以改善個拖延症。拖延症其實都係屬於懶嘅一部分㗎。OK，咁嗱，性格改變命運咧，我成日都掛喺後邊嘅，係啱嘅，係準嘅，真係嘅。一個人個命生成咧，其實後天都可以改嘅，係咪？改好變壞有能力嘅嚇，因為天時地利人和三樣嘢啊嘛。咁你個性格咧，人哋話咩3歲定80，其實都啱嘅。但係你個人成長啊、個經歷啊、教育啊、群埋啲咩人啊，你個經歷啊，你個性格唔多唔少咧都會改嘅。咁有一樣嘢咧，其中一個性格好大嘅分子就係懶。勤力同懶咧係即係俗語講一句咧，懶係死症嚟嘅，冇得醫嘅。懶係死症冇得醫，你知做人係唔可以懶。好多嘢你一懶咧，你就出事㗎啦嚇。但係嗰啲人如果係懶咧，佢出事佢自己唔知嘅，嗰度先至出問題。咁如果嗰個人係覺得佢唔覺得自己懶啊，仲要唔覺得自己懶，覺得係啱嘅，係咁樣嘅。但係嗱，我有一個好真實嘅個案分享。咁我家族咧就都好大棚人嘅，都幾多人下嘅。咁我其中咧一個表弟，我個表弟咧就五廿零歲到啦。咁佢咧就讀書都好叻嘅嚇。咁佢小學嗰陣時咧，嗰個年代咧，小學咧有小學升中試㗎嘛，仲嚇。咁佢就全校得佢一個係第一志願，派咗去英皇書院。英皇書院係 King's College 喺香港區西環嗰邊嘅名校嚟嘅 Band One 嘅。咁啊讀中學，讀完之後咧畢業啦。咁啊名校生啦，係咪？咁啊入咗匯豐銀行。匯豐銀行咧仲要係總行，中環嘅總行，就做電腦 mainframe 啲電腦嗰個範疇。咁之後又即係出嚟又自己搞生意啦。咁搞生意就後尾咧又好彩，10年前度咧佢就入咗一間領事館。呢間領事館咧就係少少冷門嘅，係中東，好似係沙地阿拉伯嗰啲領事館，即係回教領事館。咁就喺Central Plaza 翻工嘅，即係灣仔中環中心。咁就份工係好他條，好舒服㗎。你知㗎啦，中東回教國家做領事嗰啲人，全部都係皇親國戚咁樣調派嚟香港㗎嘛，即係全部都係即係皇族啊，或者有勢力嘅政府調派嚟香港。咁變咗咧就唔使點做嘅。咁佢咧呢個表弟咧，佢都好開心啊！佢揾到呢份工。咁喺個 office 度，一人一間房啦，係咪？佢都好高級噶嘛。咁佢就講過佢話：呢份工啊，好他條㗎，就一路做，講50幾歲嘛，一路做到退休，等退休㗎啦，等退休啊，咪好啦，啱啱啊，求之不得啦。點樣他條法咧？嗰啲領事咧，你寫字樓咪朝9晚5嘅。咁佢啲領事咧10點幾11點鐘先翻工，跟住咧就喺公司度咧隔唔知2個鐘頭咧就要向住唔知邊度咁樣要念經㗎嘛，喺鬼度念經，一日念5次，同埋咧3點鐘咧就放工㗎啦嚇。11點鐘翻工，3點鐘放工。嗰啲領事副領事啊、大領事，咁變得佢咧又係可以又係11點幾先翻工，跟住咧就3點鐘放工。呢份工係咪好難得啊？係咪即係唔使做嘅，但係又咩人工高、糧期準、福利好，求之不得。咁啊，我哋全家啲親戚咧都好戥佢開心。咁但係啦，出咗問題啦，佢就一個懶字，懶到點樣咧？嗱，即係我而家咁樣講咧，其實係少少負能量嘅，但係真實個案。咁其實咧負能量，大家變咗聽完之後咧，有咁嘅真人真事咧，變咗可以去警惕反省咯。
即係盡量避免咯嚇。一個懶字係懶到點樣咧？咁你譬如你翻工翻11點，放3點鐘之後放工，係咪好多時間啊？如果你50幾歲嘅，就係好年青力壯啊，啱唔啱啊？咁你其實可以好多選擇嘅，你可以去學第二啲嘢啦，進修啦，做運動啦，參加啲興趣班啦，仲有大半日時間俾你啊，係咪？放工放3點，咁佢就懶到點樣咧？佢唔係嘅，佢3點放工，翻屋企瞓覺，日日咁樣瞓晏晝覺，瞓到6、7點咧，就同我個表弟個老婆放工，就兩個去食飯，唔煮飯嘅，出街食，唔煮飯嘅，出街食。咁出街食其實都唔健康噶嘛。如是這般咧，幾年啦咁樣嘅。咁我喺瑞士住喺香港，咁嗰陣時咧係每年我冬天翻嚟香港，咁我同我表弟咧一家人咧都約出嚟見面食飯嘅。我每見佢一次咧就肥一次。咁最尾嗰次咧係2020年啊，疫情啱啱疫情嗰陣時開始嗰陣時，同佢食飯，我見佢肥到咧個肚腩咧，好似人哋懷胎10月就生得咁啊，係好肥。10月懷胎10月，跟住咧個塊面啊肥晒腫晒啦，咁係好唔健康，係肥到咧係嗰啲係即係肥到係黐肥啊！咁我同我表弟講，我話喂，唔掂喎，你咁肥，你唔驚啊？你有冇去做下運動啦？去跑步啊、游水啊，去減肥啦？咁我呢個表弟就話得啦咁樣，得啦咁樣。其實佢冇做嘅，得啦咁樣。咁終於咧就出事啦。2021年中嗰陣時咧，佢就喺屋企累低咗，咁啊送去明愛醫院，即日當晚咧就開刀4個鐘頭，就開腦，就攞咗一個5cm 好似網球咁大嘅血塊出嚟。咁佢係中風咧係爆血管中風。咁啊好彩咧，佢喺屋企暈低就唔係喺街，同埋佢喺屋企暈低咧幾個鐘頭係冇人嘅。咁佢太太放工翻嚟先見到嘅。咁啊昏迷咗2個月喺醫院度，咁啊出翻嚟啦，中風出翻嚟。咁應該咧，你中咗風之後咧，出翻嚟醒咗之後啦，2個月，你個黃金復原期係頭嗰6個月嘅啫。頭嗰6個月咧係要好勤力、好刻意、好盡力咁樣去復原噶嘛。佢唔係啊，佢冇啊，懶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佢醫院有啲物理治療嗰啲咧，每個禮拜去佢屋企幫佢做物理治療啊，教佢物理治療。咁嚟1個鐘頭教佢啦，人哋走咗之後咧，佢就唔做噶啦，佢就坐喺梳化度睇電視。咁你睇電視啊，你啲手腳都可以喐噶嘛，你隻手可以練下力啊，隻腳可以提高啊，或者下伸展下，可以練力噶嘛，練翻啲肌肉。冇啊。咁佢太太咧就成日叫佢你喐下啦，練下啦，叫得多咧佢就做2下敷衍你咁喎，即係佢做啲伸展嗰啲嘢咧，佢係敷衍你去做嘅，佢唔係為佢自己去做嘅，好懶到係咁樣嘅。仲有喎，講開咧我都少少激動啊！佢係懶到咧連講嘢都懶嘅，因為佢中咗風之後講嘢係好辛苦嘅，咁佢嫌辛苦咧就懶唔講嘢，10問9唔應，連係唔係都唔講嘅。咁樣我就話啦，不如你讀報紙啦，係咪攞份報紙讀啦？都唔去。你知讀報紙你可以練到講翻嘢噶嘛，係咪？都唔去。咁買個卡拉 OK 唱卡拉 OK 練啊，都唔去。你知係懶到咁樣嘅。咁變咗咧就變咗去行路啦，行路你都好辛苦噶嘛。我第一次見佢咧，佢去做針灸嗰個診所門口咧有條大走廊嘅，咁佢都可以扶住可以行到半個鐘頭。但係我第2次由瑞士翻嚟香港咧，佢經已唔行啦，經已唔識行啦。第1次反而識行，第2次唔識行啦。佢話辛苦喎，痛喎。咁你係咪一個50幾歲嘅男人好後生啫？係因為懶咯，真係因為懶字。咁後尾咧，
我仲發覺有一樣嘢，佢爆血管中風之前嗰年咧，佢經已去睇醫生，去驗身，醫生咧話俾佢聽有三高：高血壓、高糖尿、高膽固醇，食藥嘅，俾藥佢食。大家你知唔知佢點啊？連食藥都懶，連食藥都懶啊！嚇，唔食藥係懶。咁成件事咧就係因為懶嚇，怕痛嫌辛苦。咁嗱，2021年中22、23、24、25 4年啊，4年啊，係冇進展過，日日喺屋企坐喺度睇電視嚇，咁夠鐘去食飯、瞓覺嚇，唔做運動唔想成咁樣。咁我覺得好心痛咯，即係我戥佢身邊嘅人辛苦咯，即係你揞佢嘈佢，佢係敷衍你，佢好似覺得好撇咁樣樣啊，係懶啊，知唔知啊？因為我咧識啲朋友咧中風咧中2次咧，而家健步如飛。你中咗風咧健步如飛啊！咁佢都同我啲朋友同我講，佢話初咧嗰半年咧係好辛苦㗎，即係要逼自己去運動啊，去舉重啊，去物理治療啊，去練翻啲肌肉啊，係好辛苦嘅。但係你過咗嗰個過程之後咧，你有付出先至有收穫㗎嘛。咁你冇付出點會有收穫啫？係咪先啦？咁變咗咧，我啲朋友咧同我分享啊，中過2次風，而家都可以追巴士、追地鐵，都唔知你根本就唔知佢係中過風。我個閨蜜 Sarah， 佢而家都仲係100% 全職翻緊工，佢都中過2次風，你知講嘢慢吞吞，佢咪係咁同人講嘢咯，練咯。而家講嘢好正常㗎嚇。如果大家有時睇我啲片，我都同佢一齊拍片 Sarah。佢係中過風㗎，我瑞士個閨蜜又係中過風，人哋好勤力嘅，即係你係一定你唔可以懶嘅，懶係冇藥醫嘅，因為人哋係幫唔到你嘅。我呢個表弟咧就係懶，咁而家54歲、55歲，一世㗎啦，係咪？中咗風四年啦，唔會即係你過咗嗰個黃金復原期冇㗎啦，因為即係因為一個懶字。懶怕痛懶，你知係咯，所以懶呢個字咧係死症冇藥醫嘅。我睇睇留言先嚇，我睇睇 OK 有冇人留言啊？我講一輪嚇，即係有陣時細聲啲。OK。你好，所以咧，其實做人咧就真係唔可以懶，因為懶咧係死症嚟嘅，冇人幫到你嘅嚇。即係有陣時咧，一個人咧係要付出，要勤力嘅。咁大事小事都要自己親力親為，即係唔可以靠人咯。尤其是我呢個表弟咁樣，佢中咗風，佢復原期。屋企人全部幫佢，佢都好似好懶咁樣唔去做。咁而家4年啦，咁變咗後期咧，我翻嚟香港咧，我盡量咧都唔係好想探佢，因為探親佢咧，你個人咧好唔開心。即係你希望佢係一日比一日好噶嘛，但係佢唔係嘅，但係佢一日比一日差，唔會好。但係佢係因為有個懶字，講嘢又懶，行又懶，食嘢又懶，咩都懶咁樣。哎呀，好頸渴啦！而家可樂同埋西柚同埋mineral 嗱，咁咧跟住啊下半部啦，係咁啊有一個小動作咧，拖延症。其實拖延症咧都係懶嘅。咩叫拖延症咧？即係譬如聽日先啦，遲啲先啦，而家冇時間啦，陣間先啦咁樣。其實時間係自己安排嘅，係有冇心。有心咧就一定做到嘅，係咪？最怕冇心人。你有心乜嘢都做到，最緊要你本身係有心去做，你係冇藉口話拖延嘅。即係如果你揾藉口去拖延咧，其實你就根本係冇心去做嗰件事。咁點解你冇心做嗰件事咧？因為你係唔想做，你冇興趣做同埋唔緊要
嚇，冇乜問題。咁因為嗰件嘢如果係緊要逼到埋嚟咧，你一定要做。即係譬如你搭飛機，個班機幾點鐘起飛，你冇得拖延噶嘛，係咪？你一定要去噶嘛。咁你咪要逼到自己去咯，唔可以話遲啲啊，班機唔會等你噶嘛。咁其實就係有冇個迫切性去做。咁個迫切性去唔去做咧，係自己嘅。係自己個觀點與角度嘅，即係如果你想去解決個問題咧，你就一定係要去做嘅。咁個拖延症，我咧就係冇拖延症嘅嚇，我夠膽講一句，我要做嘅嘢咧，我係一定去做嘅。咁點樣咧？我每一日瞓覺前，我瞓覺前咧一定係寫低張紙仔，我有張紙仔寫低聽日做乜嘢。例如我聽日要去嗱呢度咧好環保噶嘛。唔係日日可以抌垃圾噶嘛，同埋啲垃圾要分類噶嘛。你分類咧，譬如啲玻璃樽啊、鋁罐啊、紙張啊、啲紙皮啊，我哋係分區分日子嘅嚇。咁我哋咧就有個表格，政府會寄嘅表格嘅，咁我就會睇 mark 低。譬如我聽日要去抌垃圾、抌玻璃樽，我張紙仔一定係寫住抌垃圾、抌玻璃樽。同埋譬如我要做指甲，我啲指甲自己做嘅。咁你指甲差唔多啦，我要做指甲，聽日做指甲，咁我寫住做指甲嚇。同埋譬如我要打電話俾銀行嚇，要辦啲公事，咁我又會寫低打電話俾銀行。即係聽日主要做嘅嘢咧，我就會寫低張紙仔，瞓覺之前嚇。咁我第二朝起身咧，食完早餐咧，我張紙仔喺台頭嘅，我就知道要咩做。我做完一樣嘢咧，我就查咗佢，做完我查咗佢。我每一日個紙仔咧寫低嘅嘢咧，我全部都要做晒，查咗佢嘅嚇。我唔會話有一樣嘢係唔查嘅，一定要查咗佢。咁咪變咗咧，你係冇拖延症，你每一日都解決晒你每一日要做嘅嘢。因為你唔可以拖延嘅，因為如果你今日唔做咧，你聽日都有新嘢，你聽日都會有新嘢做，每一日都有新嘢做。咁你變咗你每日新嘢做咧，你之前嗰啲嘢咧，你就係唔做唔記得。或者覺得由佢先啦咁樣，變咗如果你嗰件事你唔解決咧，佢可能會衍生到其他嘅問題，同埋會累積咗個問題會嚟越大，跟住咧你就解決唔到啦。咁變咗咧，我每一晚瞓覺，我都會有張紙仔係寫低聽日要做乜嘢。咁例如啦，我聽日要做，譬如我聽日要做咁多，要做咁樣嘢啦。點知我真係冇時間。冇時間，譬如例如我冇時間打電話去銀行咁樣，咁啊變咗又要再過一日咯喎。咁我嗰日第二日咧，我個紙仔我會再寫翻第二日要打電話俾銀行。即係譬如我今日冇解決到嘅嘢咧，我會寫個新紙仔係再俾跟住嗰一日，我會再寫翻落嚟嘅。即係變咗我係會carry forward 咯嚇。如果做唔到，我再寫紙仔。總之每一日瞓覺咧之前咧，我都會寫紙仔，第二日係做咩嘅。咁係變咗咧，係冇拖延症。我係咁樣㗎，到而家都係咁樣㗎。我喺香港銅鑼灣，如果我啲朋友上嚟銅鑼灣嗰啲探我咧，佢哋見到我都俾個手指公我嘅 like 我嘅。我係咁，我係好自律嘅。所以咧，其實拖延症其實都關懶啦，即係如果你懶咧，你一定有拖延症，啲嘢係拖嘅，拖一拖。如果你唔懶，你係好自律嘅，好自律。咁你用少少嘅方法咧，就係幫自己去建立嗰個自律。咁你慣咗之後咧，你啲嘢咧就一路咁樣跟住佢咧，你係會好自律嘅。我個人係好自律嘅嚇，係好自律，好對自己負責嘅。咁變咗。因為咁樣咧，你做人咧就好有自信啦嚇！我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嚟嘅。咁其實咧，啲自信咧就唔係與生俱來嘅，係訓練翻嚟嘅。咁點樣訓練咧？就係你平時日常嗰個生活嗰個態度啦。你生活嗰個態度有啲咩態度咧，就令到你咧就會有自信。嗱，我係唔懶啦，我勤力咧未必好勤力，但係我係唔懶，同埋好有自律。好有規範，對自己好負責，所以咧，我咧就變咗咧，人哋會見到我咧，就覺得我係好有自信，因為我係對自己負責。
所以因為咁咧，我就好中意打高爾夫球。高爾夫球咧又係對自己負責嘅運動嚟嘅，因為自己打自己嘅波嚇，係好有負責、好有挑戰性嘅，所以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希望大家咧聽到我呢個少少 tips，不妨試下你聽日要做嘅嘢，你瞓覺之前揾張紙仔寫低嚇，淨係寫個重點得㗎啦，唔使寫好多嘢，寫重點。咁你第二日咧就攞翻張紙仔。做完咧你就搽咗佢，做完咧你就搽咗佢，咁你睇下有冇試啊？搽晒啲嘢。OK， 哇，好熱啊而家，我睇下，咁大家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嚇，做咗幾耐直播啊？睇下先，講咗，哇，都成半個鐘頭啦。都差唔多半個鐘頭啦。OK， 哇，好熱啊！而家瑞士冇冷氣嘅。哇！睇下飲晒啦，成杯嘢，出好多汗。嗱，用飲筒嘅，大家喺屋企試下用飲筒。用飲筒咧變咗唔使經嗰啲牙，因為呢個可樂嚟㗎嘛，有顏色㗎嘛。OK， 咁呢個直播唔會太長啦，咁就差唔多啦嚇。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香港星期日嚇。打風落雨，大家出街都要小心啲。呢度冇打風㗎，呢度冇打風㗎，只有雷暴，有陣時會落啲冰雹啊。到而家都未落冰雹，不過真係呢幾個禮拜，上個禮拜開始係好熱。上個禮拜開始咧係34度啊！我有一日揸車，直情係38度，熱到38度，車都好有冷氣，屋企呢度冇冷氣，我哋有暖氣，個地台咧個地下鋪晒暖管嘅嚇，鋪晒暖管嘅。咁浴缸啊、廁所啊、洗手間咧就有個暖爐嘅嚇，但係冇冷氣，咁啊唯有開風扇咯，淨係開風扇咯，但係風扇。有陣時都要心平氣靜，個人咧就會涼啲。但係我係怕熱㗎，我而家都好辛苦，好熱。OK， 咁下個禮拜日睇下點樣再直播同大家見面。咁希望大家嘗試唔好有個拖延症。瞓覺之前諗下第日要做咩 plan 定。喺做咩寫低咁樣，我日日都係咁樣嘅嚇。我一諗起咧我就寫低，一諗起我寫低，寫低要做咩要做咩做咩咁樣嚇。我而家做直播咧，我都寫低晒要做咩嘅。OK， 咁係咁先啦嚇。拜拜拜拜嚇，拜拜。